我而家嘅位置係喺會展站 A3出口。大家好啊！而家係黑雨啊，外面係好大雨啊。今日係2026年6月18號，時間係14點。京東摩首間大型嘅線下旗艦店，今日正式喺灣仔開幕，同大家行過去睇下今日開幕嘅環境啊！我哋向前行，一直行過去啊！哇！終於到咗啦！估唔到黑雨都咁多人嚟。我上到嚟睇到呢個牌呢，京東摩全送滿啊！咁呢邊呢，就係家電區、影音區，咁隔離呢邊呢，就係電競區啊！咁我哋行下家電區先。雖然係黑雨，都好多人喺度參觀。嗱，呢啲係咖啡機。咁個價錢係6488蚊。咁呢邊係 Dyson，咁呢啲係風筒。仲有啲吸塵機。呢邊係 Roborock 石頭科技。吸塵機嘅價錢。過嚟呢邊有啲掃地機械人。呢個姐姐示範緊呢個係拖地吸塵機，個牌子係 Timco 啊，係國內牌子嚟嘅。嗱，呢邊仲有特福啊！Coffee shop 嘅體驗區啊，咁係俾你哋大家試下啲咖啡機啊，同埋嗰啲咖啡嘅。呢邊係廚房小家電，咁呢啲係果汁機啦。呢個牌子係 Kenwood 熱水壺。咁呢個係 Sharp 嘅3合1微波蒸焗爐啊，咁係2682蚊。咁呢邊咧係美的嘅30公升蒸汽焗爐啊，咁價錢係2268蚊。冇用3年喎。意大利品牌嘅電焗爐啊，係788蚊。呢個氣炸蒸焗爐就係2380蚊。
嗱，呢邊有啲氣炸鍋，呢個係博世牌子嘅氣炸鍋，係1198蚊。嗱，呢邊有啲美的嘅電飯煲，養生壺。呢個牌子係叫做 Sanky 啊，養生壺。呢個電熱水壺。Panasonic 嘅電飯煲。佢免費維修，其實電飯煲都好少壞啦。仲有象印嘅牌子。美的牌嘅洗碗機，呢個美的嘅水波爐，嗱，呢邊都係美的嘅牌子，惠而浦嘅微波爐，美的電飯煲。TGC 啊，純正飲水機。呢個飛利浦冷熱製冰飲水機啊。啲煮食爐啦，德國寶。過嚟呢邊有啲洗衣機啊。Toshiba， 嗱，呢一部都係東芝。伊羅克斯8公升嘅1200轉嘅洗衣機。呢部 Panasonic。哇！呢部美的啊，幾 slim 下喎，好慳地方喎呢個。哦，8公斤嘅，呢邊有 LG。嗱，豐儉由人啊。呢部惠而浦啊。一部 LG 嘅衣物護理機啊，9990蚊。咁係蒸汽除菌柯護衣物。咁開嚟睇下先，好似雪櫃咁啊。嗱，呢邊有啲雪櫃。日立啊，4880蚊。呢部係惠而浦。一部西門子。30。
呢部海信，哇！洗衣乾衣機係3980蚊，係 Hitachi 嘅喎。咁呢個惠而浦就4490蚊，可以12kg嘅。佢註明係 AI 智能洗護蒸氣。哦，原來呢條龍咧買咗嘢之後咧就係商議幾時送貨嘅。哇！呢啲風扇仔啊，呢個都唔錯喎，買俾主子飲水機啊。樂信係598蚊。哇！我有興趣呢個喎。仲有主子嘅餵食機，呢一個係樂信牌啊。咁呢部係咩嚟㗎？呢部係樂信牌嘅無線真空咩嘢啊？真空筒。呢個足療按摩儀啊。小魔爪頭部按摩器啊！呢邊有啲座台風扇，按摩椅。嗱，啲小風扇、迷你風扇，嗱，呢度有個打卡位，影一影。咁我過到嚟呢邊係冷氣機啊，呢個係格力。呢個樂信嘅分體式冷氣機。呢個品牌係 Saint Lucy 金章牌。呢個係30重工啊，分體式冷氣。威士丁冷氣啊，4分3匹，原價係3380，而家開業至底優惠1999。呢部 Panasonic 4分3匹，好似有啲貴喎。呢部係美的，咁呢部都係美的。呢部係 Panasonic 啊，4分3匹。呢部都係 Panasonic 4分3匹。呢邊係電視區，哇！啲顏色好靚啊。呢一部海信。呢邊有啲大電視，係海信牌嘅大電視啊。咁係75英寸，係12990蚊。咁你都係諗住嚟拍嘢定買嘢？電視都好多選擇啊！
咁呢邊係三星嘅電視，43寸啊！呢一部都係三星。嗱，呢邊有啲 LG 嘅電視。哇！呢部係55寸啊，7480。嗱，呢邊係東芝。TCL 啊，163寸啊。呢一部先係電視機。睇完呢部其他唔使睇。哇！個價錢係5個8，1個0啊！哦，原來呢一部係65寸。TCL 嘅體驗區。過嚟呢邊係聯想手提電腦。藍牙音箱、藍牙收音喇叭。HP 嘅打印機。呢邊有啲電腦啦。電競嘅主機。嗱，呢度華為啊，啲手機啊 DJI。航拍機。哇！呢個360啊，唱拍套裝 Action 4。呢個係 Action 5。哇！出到 Action 6啦。機械人啊！
親手沖咖啡體驗。京東摩盛大開業，家電產品買滿2000蚊就減200蚊，通訊數碼買滿2000蚊就減100蚊。哇！呢度3星啊，手機同埋智能手錶。notebook 同埋啲 pad，假日紅日也送貨，最快4個鐘指定產品。呢邊係 Sony， 咁佢啲耳機呢，任試任聽。Boss 嘅藍牙喇叭，飛利浦智能門鎖，KEF 音響喇叭，呢邊係 Altiva 嘅音響。華為智能手錶，呢度有啲小米嘅 pad 啦，華為嘅 mini pad。紅米手機，小米手機，嗱，呢邊係 Honor 嘅手機。呢條片我哋分享住咁多先啦。離開前請記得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頻道喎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